晨，咁多位，咁今日好耐冇跑過步咗，而家就今日跑一個放鬆嘅6000，咁樣而家係3月嘅尾，3月幾號我都唔記得，3月20，之後咧我跑埋啲3項步緊咧，之後俾一個賽咧，就會迎嚟我嘅 off season。呢排咧嘅訓練咧，我覺得有少少平淡，因為咧就啱啱喺日本翻嚟跑咗一個半馬拉松，咁之後咁好彩地咧就遇上咗一個非常之凍啦，同埋又落大雨啦，好大風天氣啦，之後跑咗一個 seasonal worst track。咁但係呢啲如果冇呢一個天氣嘅影響咧，我覺得應該可以 PB， 但係就唔會太快咯，就未必做到自己目標嗰個時間，所以都覺得自己可能係呢個情況，咁所以都快啲捱埋最尾一個比賽咁樣，之後就有個休息 off season， 可能休息2-3個星期，咁樣我就再重新出發，再由基礎開始，可能練翻啲速度嘅嘢啊，練翻啲中距，即係1000米或者最多5000米，練翻2-3個月先，之後再慢慢由啲100米嗰度慢慢開始再去飆一翻，跟住暑假就應該都會去個南澤訓，跟住就到下幾年頭先至再跑個半馬拉松咁樣。今日裝備可以俾大家睇下，呢個係香港嘅牌子叫 Hughes 嘅太陽眼鏡啦，咁呢副新嘅啱啱攞，咁有咩特別咧？呢個太陽眼鏡呢個係比較貼合我哋香港人或者亞洲人嘅面型，因為如果譬如你哋係戴可能一啲外國牌子咧，佢哋係為歐洲人設計，咁所以咧，你可能跑翻下咧，一有汗啊就會好容易甩絲俾我哋。咁但係呢個咧，我就試過咧，真係幾貼合就跟住呢件，所以係戴上去咧就唔容易甩，同埋會係幾舒服嘅一個太陽眼鏡。咁我揀咗呢個藍色，係我幾中意呢一個顏色。跟住仲有咩咧？就乳酸儀啦，因為今日跑唔高強度，所以用乳酸儀去測我嘅強度。咁其實我就如果睇我啲片，可能成日見到我成日測啦。其實我唔係成日測嘅，我真係跑一啲強度唔高、跑中強度嘅嘢先測。首先第一樣嘢，因為佢貴嘅；第二樣嘢就係、如果你跑高強度嘅時候，其實就未必好需要做呢一樣嘢。係啦，之後咧就呢個係 Race On 嘅電解質粉啦，上次都好似有介紹過。係啦，咁就會吸收得水分咧，係比就咁飲水或者飲一啲市面上買到嘅電解質飲品咧，會多好多，同埋冇咁甜嘅，佢係健康啲，但係佢係咁甜得嚟咧，又幾易入口嘅，係，所以呢個係我呢排都幾中意嘅一個補給品。
超我認唔到你。係啊，好曬喎今日。我睇呢個跑姿先認到你。你跑 tempo？啱啱 tempo 完，跟住再8隻200咯。哦。你仲讀緊書㗎？我啱啱畢咗業啊，今年。哦。咁啱啱就完成咗呢個6個1000米嘅 program 啦，咁但係有啲不幸嘅事發生咗咧，就係我跑到中途咧，其實我嘅左腳膝頭哥咧就唔係好舒服嘅，就好似好緊，跟住個教位又棘下咁樣嘅，咁所以我就完咗咧就即刻去揾咗個 physio 去 check 下急救下睇下咩事啦，咁佢就話其實應該就唔係好大件事嘅，就純粹因為呢排咧嗰個比賽真係有啲頻密，咁我個左腳嘅 hamstring 同埋左腳膝頭哥外側等等嘅地方咧，就有關聯咁樣扯咗落去我嘅左腳膝頭哥度，所以就唔舒服。咁所以其實係應該可以繼續練習嘅。咁但係以防萬一咧，我都將本身聽日要跑嘅朝早跑一啲速度啦，夜晚就跑一啲耐力啦。咁我就將佢調咗去星期六嘅22號。咁我聽日就 easy run 睇下隻腳嘅狀況如何先。係啦，咁本身咧其實點解仲要練咁多咧？就係因為喺3月29號咧，仲有 last 一個比賽，就係喺日本體育大學嘅紀錄會，係啦。咁本身其實係冇諗住跑呢個比賽嘅，咁因為前一個月咧咁啱我贏咗一個比賽入邊嘅獎品，就係來回東京嘅機票啦。咁我就覺得唔好嘥咗呢個獎品，咁我就想用咗呢個機票去幫我去跑埋呢個賽季最尾一場比賽，係啦。咁雖然而家身體狀況麻麻地，狀態又唔係非常好咁，但係我都應該會盡力去跑埋呢場比賽。咁啊，可能係冇壓力啊，開心咁樣去享受埋呢場比賽之後，就真係 off season。Hello YouTube，我係黃冠恒阿 Ken。今日我哋呢段呢個第2課嘅 speed session， 就準備呢個月尾嘅日體大。但係我唔係好想跑，你唔係好想跑？我我想跑，有啲疲態同埋有啲受傷，我諗住去旅行。今日跑咩啊？今日我哋跑10個500米。OK pace 唔係好快咯，但又唔係好慢咯。你大先咯，3、2、1。我擺台我。啱啱好3分 P， 追求 pace 啊！啱啱好喎，冇晒標喎。對住你先個鏡頭。好，意思3秒。即係大個唔開呢度，唔啱啊，啱唔啱啊？啱唔啱啊？
成功。OK。作勁走，趕時間。Hello。5.4 OK 啊，都唔係好差。就係嗰次出嚟咯，俾咗嗰次出嚟食飯。Last 啊 Let's go。我冇限200，唔使600就翻返嚟飲一啖就得開啦。等你仲講啊啦，佢見得咗你未死，所以今日加啲重。3.6 OK。其實相對嚟講，哦，係咪壞咗啊？其實呢度4.5，天氣問題可能，我今日都高地。喂真係㗎！喂，呢個咪就係大專 BU1啫，呢個咪 BU1啫。喂，你唔好帶我哋亂過馬路喎，喂！如果鍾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、follow 我 IG，亦都歡迎參加 One Cool BB Dub Sport 跑步班。